Hello，大家好啊！咁我係 Vincent，又到每個禮拜嘅 Vincent 週會清談啦。自從3月份蜜雪冰城上市以來，個股價可以話長升長有嘅。咁即使係遇到4月頭全球大冧市都好，蜜雪冰城咧都可以好迅速咁樣收復翻個失地，並且喺4月尾就已經係再創過歷史新高噶啦。截至我哋拍片之前啦，咁蜜雪冰城嘅股價對比於佢嘅招股價已經係升咗超過1倍噶啦。今日我哋就去講講蜜雪冰城佢嘅商業模式如何成就咗蜜雪冰城成為奶茶界甚至係今年港股新股入邊嘅王者嘅。咁題外話講少少咧，就我哋之前咧喺蜜雪冰城上市前咧，我哋都曾經拍過2條片去講蜜雪冰城嘅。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 click 翻去睇一睇，了解翻。咁講翻蜜雪冰城嘅股價長升長有咧，咁其中第一個原因就一定係蜜雪冰城嘅股權嘅結構。咁我哋睇翻個招股書嘅話，咁蜜雪冰城上市之前，第一大股東同第二大股東，咁佢哋嘅持股係超過咗80%嘅。咁第二個，蜜雪冰城佢成功咧，其實係一種商業創新嘅成功。蜜雪冰城1997年成立，至今已經係27年幾，未到28年。但喺頭嘅10年時間入邊，蜜雪冰城只係得一間嘅。咁直至到蜜雪冰城轉型成唔係靠奶茶去賺錢，而係將佢變成咗一間提供奶茶嘅原材料嘅公司之後，蜜雪冰城先走上一個快速發展嘅道路。今時今日，我哋唔應該再將蜜雪冰城睇成係一間賣茶飲產品賺錢嘅公司，我哋更加應該將蜜雪冰城睇成係一間超級嘅食品加工工廠。除咗王牌嘅自產嘅雪糕啦，佢仲生產奶啦、檸檬啦，同埋糖啦，甚至係啲飲筒嗰啲分店嘅裝修器材都有提供嘅。所以咧，蜜雪冰城咧係涵蓋咗成個茶飲產品嘅產業鏈，個成本咧控制咧喺全行裏邊咧算係最好嘅。呢個咧亦都係蜜雪冰城全線產品可以係長期保持個售價係非常之平嘅原因。舉一個例子，蜜雪冰城而家每年只採購嘅檸檬大概佔中國大陸國產檸檬嘅1成左右，20幾萬噸。呢個採購價係低過同行嘅採購價大概2成。我哋喺蜜雪冰城嘅招股書入邊咧，都睇到蜜雪冰城嘅重要資產即係佢加工廠咧，總共係投入咗30幾億嘅。呢一種咁個重資本投入咧，喺同行入邊咧，好少見到有咁嘅魄力。重資本投入做有2個好處，一個就係低成本，第二個就係可以保障咗個質素。而呢2個保證亦都造就咗蜜雪冰城嘅快速擴張，直至到我哋截稿前，蜜雪冰城嘅分店已經係超越咗星巴克，係全球第一。暫時咧，蜜雪冰城嘅分店咧主要集中喺東南亞同埋中國大陸地區嘅。不過我相信亦都好快應該會係向其他嘅州份咧去擴充㗎啦。而蜜雪冰城嘅快速擴張，亦都有利於蜜雪冰城咧係快速咁去攤銷翻佢嘅一個高額嘅固定投資。蜜雪冰城成功嘅第3個原因咧，就係蜜雪冰城推出嗰啲明星產品咧，好多時候係填補咗一個行業嘅空白。喺眾多嘅茶飲店出盡法寶去賣唔同嘅奶茶嘅時候，蜜雪冰城居然係推出咗檸檬水，而清新又大眾接受，而且價格非常之平嘅檸檬水，係打破咗成個行業裏邊嘅一個慣性思維。呢一個嘅產品亦都令到蜜雪冰城嘅分店好快速咁由1000間擴充到5000間。雖然咧之前咧就有報道爆出蜜雪冰城嘅其中一間分店用到咗一啲隔夜檸檬。嗱，呢單新聞咧，官方嘅傳媒都有報道嘅，但係呢次新聞亦都為蜜雪冰城帶嚟咗一個巨大嘅流量。好多網民咧就幫蜜雪冰城辯解到就係自己屋企都好啦，好多時候都檸檬咧都隔夜都照用。呢單嘢咧就令到蜜雪冰城咧唔係用一啲化學嘅檸檬劑，而係用新鮮檸檬，就令到大家所知嘅。咁蜜雪冰城都可以話係因禍得福。咁最後一個原因咧就係蜜雪冰城咧係非常之懂得點樣去運營佢哋嘅雪鑊呢個 IP 去增加自己嘅流量嘅。蜜雪冰城咧，其實除咗係主打一個下沉市場，即係3、4線以下嘅城市，其實亦都好針對咧，就係一個年輕人同埋年幼嘅市場嘅。因此啦，蜜雪嘅 IP 咧個運營咧，就係更加之年輕化，甚至咧係利用雪王咧呢個 IP 咧去打造一啲嘅卡通片，去吸引以上嘅受眾。同時咧，我哋都睇到喺上市儀式嗰度咧，雪王咧係敲鐘嘅，而唔係傳統嘅係一間公司嘅創辦人去敲鐘。咁呢一種好突破傳統、有玩味嘅形象咧，係而家咧市場上咧 marketing 最好或者係受眾最受落嘅一種模式嚟嘅。其實咧，蜜雪冰城呢個模式咧，某個程度上唔係佢首創嘅，就好似以前嘅麥當勞啊、
其實都係呢種嘅模式成功嘅。麥當勞當初由標準化食品、全產業鏈製作，到利用麥當勞叔叔呢個形象固化咗咧，用一啲卡通去推廣佢嘅食物，實現咗咧長達幾十年嘅全球化擴張。咁而家蜜雪冰城亦都可以話係一步一步咁跟住前人嘅經驗去發展嘅啫。所以呢一套模式咧，亦都係有個風險。雖然而家蜜雪冰城嘅護城河咧係好深嘅，不過我哋要留意呢一種成功模式喺中國大陸嘅商業生態入邊咧，係好容易吸引咧一啲模仿者。咁當擁有更加大嘅資本入去呢個市場嘅時候，帶嚟一個更加有性價比嘅競爭嘅時候，蜜雪冰城就好容易咧就俾人哋追趕甚至超越嘅。因此咧，呢種咁個重資產投入咧嘅模式，我哋要好留意住就係蜜雪冰城嘅擴張速度會唔會係越嚟越快？如果越嚟越快嘅話咧，係冇問題嘅，因為成本會進一步被攤銷。但係當佢嘅發展速度去到個瓶頸，反而個擴張速度唔單止冇增加，甚至係倒退嘅時候，呢種一個重資本投入就會形成一種惡性循環啦。個成本會係好高㗎啦。咁呢個係長線要值得大家去關注嘅嘢。咁蜜雪冰城咧未上市之前咧，咁其實我自己個人咧都覺得蜜雪冰城無論係佢哋公司定係上市之後嘅股價都係會成功嘅。咁而今年咧亦都有好多嘅新股喺度上市，咁我哋都會係關注住嘅，咁同埋同大家介紹翻啲有潛質嘅新股。咁大家對相關嘅題材有興趣，咁記得係點讚、分享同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多謝晒。如果你都中意 Vincent 嘅片嘅話，就記得訂閱、讚好同留言啦。仲有記得分享出去俾朋友。下次見。